人咧就佢嗰個主導性就冇咗啦，佢哋嘅感覺係會咁樣嘅。即係其實本身我真係衝過，喂大佬，你搬棺材關鬼事？你咪你停咯，你傾好，你同差佬傾好就你嘅事。但係我哋80後就想要有放火，我哋想。我哋嘅小喇叭都未放到中聯辦正式嘅門口。冇錯。喂，你做咩？係啦。其實嗰個衝突同埋嗰個矛盾就喺呢度咯。但係甚至其實我哋過咗去之後，咁佢棺材都可以照過兩樣嘢，係應該冇衝突嘅，大家企喺同一邊。最少，如果你嗱，譬如你假設啦，又亂咁嘅啫。假設你有個示威品呢個小喇叭，跟住黃毓民咧揸住個咪同我哋講，仲有冇其他嘅示威物品要攞嚟？要一齊攞嚟嘅。咁啊會唔會好啲？考文你係咪攞個小喇叭嚟？你攞個小喇叭，仲有陳景輝你又攞咩啊？我又攞小李老毛咁樣。係啊。又話子健你又攞咩？你又攞交鐵好一齊攞嚟，等我同啲警方傾下，咁你係咪有舒服啲咧？即係咁當然係舒服啲啦，但係我諗係冇可能佢可以收集晒每一個人嘅黃絲帶，或者每一個人想叫嘅口號，同埋每一個人叫口號嗰一種充權係冇咯，嗰種充權係唔係大佬係可以收集得到嘅。咁而即係當然啦，如果一班人長毛打唔到，如果一班人係真係一齊咁選到，衝入嚟長毛上咗身啊！我唔記得咗，我呢個咪冇開。嗱，我想答咗落呢度啊。如果係揸住晒所有嘅嘢，就算加多咗1000件嘢、10000件嘢都好，我覺得呢個係妥協。喺嗰度可以有人係唔妥協。如果你認為嗰個衝過去對面係你嘅權利嘅話，衝過去啦，唔需要理會任何人要去同警方講，因為嗰個係你權力嘅話，你唔應該去妥協，唔應該去做一個協議。嗱，我嗰個原因係咁衝嘅。嗱，而家阿楊康其實係咪講咗你個心聲？係咪應該咁咧？咁當然係啦，即係我覺得，我意思就係最理想係咁，而我覺得最尾做到最理想嘅，所有人都可以過到去。當然警察係停止咗我哋去再進一步做乜嘢啦。其實大家私底下未綁到，但係即係我即係你話，其實我真係覺得好心痛嘅唔係啊，即係其實唔係喊，淨係想講嗰日我哋想喺嗰度繼續堅持抗爭嘅時候，我哋其實係可以有機會咁做嘅。但係我哋坐低嘅時候，警察話一定要我哋行，然後警察話要拉起我哋嘅唔止係警察，仲有社民連嘅朋友。係啊。係咪佢哋驚危險定係乜嘢？我覺得係咯，但係其實即係我就係講翻嗰樣嘢咯。我覺得係應該尊重翻其他同伴、其他示威者一樣都係出嚟表達訴求嘅人嘅意願咯。咁我哋評估咗風險，其實即係條命係你嘅，你話我哋係咪想俾人踩死嘅時候，我真係唔覺得會俾人踩死。咁你有幾多人去到啊？嗰日真係喺個位置，我真係唔知啦。但係即係你嘅評估同我哋係咪一樣唔緊要？但係我哋唔係想犧牲咯，但係。我覺得出嚟抗爭一定已經做咗呢一個心理準備咯，咁當然係最唔想發生嘅事啦，但係即係會即係承受幾大嘅風險，我覺得係應該係每一個人有一個自決性咯，咁而我哋其實有呢個決定嘅權利嘅，咁其實即係本身件事可以好成功，亦都係成功咗嘅，咁即係只不過唔知啊，即係我覺得係咯，即係。都係楊康講得最好啦。因為楊康即係佢同意阿楊康嗰種，即係個個都係有，唔一定要即係。最理想係可以每一個人都可以過到去咯。咁但係你話如果黃毓民真係有咁，如果真係要妥協，如果佢真係唔需要妥協，唔應該妥協。但係如果黃毓民有一條係諗過其他人，或者會話仲有冇其他嘢咁，其實當然係好多啦。嗱，我純粹從我嘗試去理解下考文嘅意思咧，其實我會覺得你黃毓民。社民連妥協咪妥協啦，但係你唔好代表晒我哋都妥協，你冇問我妥協咧。同埋你理解我嘅意思，咁你自己嘅意思，你嘅諗法係點樣？係咁樣咯，即係所以咧，你一開始大家都好會容易誤會咗你咧，就係你就係俾人鬧咁簡單嘅。即係其實俾人鬧係一部分。當日嗌口號嘅真係完全唔止係我，至少有20個其他人，而嗰20個亦都唔係啲即係民建聯啊，亦都唔係警察嚟，呢啲係支持民主自由嘅一路喺街頭一路有抗爭嘅人嚟嘅。點解我哋會話社民連抽水咧？即係只係希望大家諗一諗啫，唔係即刻就話即刻洗住人哋啊，即刻反駁啊，冇錯，大佬冇錯，大佬永遠係英雄。即係唔知呢樣嘢。咁我呢度就繼續講第二啲啦，講咗即係社民連裏面嘅一種即係我又唔想講話缺乏獨立思考，即係好似大佬講乜就乜，我哋就即係一種偶像崇拜嗰種文化咯。即係其實講到，其實我明白大家係需要英雄嘅，咁即係然後有人講到話，你有心理準備，長毛都唔會見死不救，咁即係嗱再講，長毛救我感激佢，佢覺得佢係救咗我，咁而。
即係我覺得我唔係真係有死或者受重傷危險咯，即係再講其實真係受傷或者真係唔舒服，係真係被扯起嘅時候拉嚟拉去，咁但係點都好啦，感激佢之餘，又講翻嗰樣嘢啦。如果你見到一班年青人係會即係可以承受好大風險，例如64嘅年青人，即係唔係屠城嗰一晚啊，甚至係之前，如果佢堅持留喺度，咁你係咪你勸佢都唔肯起身？你係咪扯走佢，淨係強行帶走佢，唔俾佢再喺度抗爭呢？我相信一定唔會。咁點解你又唔會話，哇！咁你嗰啲人全部都見死不救，我哋唔可以見死不救，一定要完全係清場，係即係自己人清翻自己場，咁自己帶走翻一啲嘢，你覺得人哋唔應該犧牲，咁你就完全唔俾佢犧牲，呢樣係我哋叫做 paternalism 啊嘛，係唔可以接受嘅，任何自由主義者都唔可以接受。咁其實點樣可以從社民連或者同其他政黨啦一齊合作咧，保持個關係？係啦，公民社會同我諗雙方都要作出努力咯。咁再講多次就係唔係淨係指我哋當日當場嘅人啦，其實一路以嚟有好多人都覺得有時同社民連合作係有好多即係有好多唔係好圓滑嘅地方咯，咁其實我諗大家都係要，唔知我諗大家都要作出嘗試啩。其實當日有一啲社民連，即係都話得事嘅人係真係好話得事嘅，不過就唔係即係 involve 嗰幾個人咯，過嚟同我哋講話即係道歉嘅，亦都話希望坐低傾下。咁其實我唔知坐低傾下係咪真係會發揮到好大嘅作用，因為其實當場自發嘅市民有啲我哋唔識嘅，咁自發嘅年輕人真係多得好緊要嘅。咁所以都唔係淨係當晚我哋譬如坐喺度食飯嗰班人，咁但係我覺得大家坐低傾都係好嘅，都係我諗需要咯。咁甚至即係我覺得大家可能社民連嘅支持者或者點樣，即係喺度鬧我哋嘅同時，都可以諗下，其實即係自己嘅政黨啦，唔係自己啦，自己政黨自己領袖會唔會都有可以進步嘅地方咧？定係唔可以？可能大家諗都係唔可以。咁但係點樣傾咧？佢哋有冇組織嘅？即係阿巧文佢哋有。唔係，但係唔係咁，佢哋自己可以自我檢討噶嘛？咁佢可以檢討，其實咁耐嘢啦，亦都有人講咗係有咩不滿啦，網上都有，即係不過可能有啲已經被 delete 咗啦。咁其實憑呢啲自己可以檢討下咯，咁同埋係可以鋪清咯。咁每一次如果真係有啲咩咩嘢嘅時候，就可以大家傾下。係咯，我哋唔係想阿巧文單方面講嘅，其實我哋一路都打緊電話俾長毛，不過長毛嘅電話就一直都係冇人聽嚇。係咪冇人聽啊？咁不如你打俾其他大佬傾下咯，即係一早已經講咗唔關長毛事啦。係阿牛律師亦都打電話嚟傾啦。咁啊點啊？打俾黃毓民啦，不如打俾阿毓民啦。你試下打俾毓民得唔得？打俾阿毓民啦。睇下佢而家即場會唔會聽電話講兩句啦。我都想，其實咧各位聽眾，我真係約咗長毛嘅琴日，咁但係我諗佢唔方便，得閒唔知病咗定咩。